生活上咧，如果隻眼睇唔到，影響好大嘅。即係哇，真係我呢兩隻眼都蒙查查嗰個時候，你哋感受唔到啦，後生女。我姓歐啦，60幾歲啦，我退休㗎啦。咁隻眼咧，1年前就開始退化啦，白內障啊，睇唔到嘢，睇嘢唔清楚啦，容易跌啦。我1年跌幾次嘅，因為我上下級樓梯咧，好驚嘅，即係一有級或者有條線高低級咧，我睇唔到，好容易跌，好容易跌。同埋好似我搭車企喺度等車，要行架車嚟到先睇到邊一架號咩號嘅車先係我嘅，係啱我嘅。有時睇書啊、睇報紙、睇電視，連睇電視都覺得係蒙嘅，冇心機睇嘅。咁我有時同啲小朋友啦、我啲孫啊睇啲書啊，咁我要同佢玩啊，咁有啲嘢都估咯，要估下係乜嘢咯，即係唔係咁生活上唔係咁方便咯。咁我喺 Facebook 咧見到好隨星耀，我又覺得幾有興趣，過嚟想試下做，原來個效果又真係幾好喎，服務。大家啲姑娘啦，即係都好客氣啦，好有禮貌啦，即係咁大啦，我哋去邊一度掛號啊、攞藥啊、交費啊，或者喺邊度到診啊、檢查，都有人帶住我行咯，唔係話你去邊個室啦，你去邊一個室，唔係咁樣嘅，係帶住我哋行咯。咁啊，劉院長啊，更加唔使講啦，咁佢都解釋得好清楚，我眼裏邊點解會係咁，做咗乜嘢，做完之後又要做啲乜嘢咁樣去保護隻眼咯。咁我都會推薦我啲朋友噶啦。做咗而家好清楚啦，大放光明啦，可以打麻雀又得，行街睇嘢都唔使咁，起碼咧，因為行路咧望嘢清楚都唔驚跌啦。咁而家方便咗好多啦，同埋行路咧又冇咁緊張啊，上落樓梯冇咁緊張啊，尤其是夜晚啊。咁而家係好好多，大放光明啊！